伍富橋悉心教小朋友打 pickleball，唔通佢係想實習下點樣湊仔？其實呢日 Elvin 係為咗新歌約定一起看未來拍 MV， 太太 Shirley 都特別嚟探班支持。而呢首歌對佢哋兩公婆嚟講係好有意義㗎。呢隻歌其實係送俾我仔啦，咁其實就係講一啲我對佢嘅未來嘅一啲我哋想期待嘅一啲嘢啦，係啦，亦都係對佢一啲嘅承諾咁樣啦，咁所以一隻好 sweet 好正面嘅歌咯，係啊。就嚟生小朋友啦，有冇啲壓力？都冇喎。係啊，大家唔會有壓力。我會抽多啲時間喺屋企，會陪佢去食下，可能出去行下街食下飯，總之想佢開心多啲咯，係啊。咁就自己會比較想，即係冇咁想去練波啊，或者係周圍去啊咁樣咯。Shirley 同 Elvin 快將成為父母，不過佢哋都話自己心情冇緊張，反而係期待仔仔嘅來臨。而 Shirley 亦有分享自己嘅懷孕狀況添。我胃口正正常常咯，都 OK 嘅，係啊。又唔係話真係暴食得好緊要，即係都正正常常，乜都 OK。咁佢活唔活躍都 OK 嘅，都好動嘅，我覺得佢係啊，尤其是半夜嗰啲時間係最好動嘅，係啊。係，我都摸過，即係我成日基本上每晚都會喺嗰段時間佢喐得多嘅時候，我就會摸下，即係探個頭過去聽下咁樣，即係嘗試同佢溝通多啲。即係啲人話同佢溝通得越多，第時一出嚟就會認得有把聲。Elvin 為咗今次嘅新歌 MV 特別設計咗一個卡通公仔，不如由佢親自介紹呢隻公仔啦。咁呢個公仔咧，其實就係我用我自己嘅對我自己個仔將來個特徵咧，就俾咗佢，咁就係做咗出嚟嘅。咁有少少攣毛咧，同埋大眼，有粗眉咁樣，係啦。咁就即係唔知到時會唔會都係呢個樣。我今日都係第一次見啊，所以希望啦，係啊，呢個係純粹佢會自己幻想出嚟嘅，佢嘅期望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 BB 改咗名？我哋中文名就要等出咗世之後先至去揾師傅改，因為睇時辰八字嗰啲。咁但係英文名就媽媽已經諗好咗啦，係啦，叫做 Julian， 係啦。咁呢個名冇特別意思㗎啦，其實最主要都係即係想佢開心。佢媽咪話佢個名聽落係比較開心成，咁樣就用呢個名咯。同埋佢以前話有個同學係叫唔識嘅，但係完全唔識添啊！唔識嘅，同學嚟嘅啫。係啊，咁就話係一個好靚仔，都係叫 Julian。咁就藍眼金髮咁樣。OK。又係攣毛。OK。而家先知。